OK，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翻到屋企啦，又係拼多多開餐啦，因為我最近寵物嘅產品用品咧就買咗好多啦，咁即係我而家所有使費主要都係動物嘅產品啦。咁我就買咗兩支嗰個藥啦，擺前啲先呢個，擺前啲。買咗兩支藥啦，就係、一個貨，我要睇翻佢啦，因為佢有講過係點樣嘅，呢、個就係植物成分嘅黏膜嗰隻藥啦。咁佢就話有用啦，係啊。跟住我而家拆緊呢個唔知乜嚟。OK，就係收藏羽毛嘅一個收納袋啦。咁佢就係可以咁樣嘅。有條繩咁樣穿住，我呢啲遲啲先再搞啦，因為就會帶翻上大陸嘅，係啦。點解咧？因為我有一隻雀咧就飛走咗啦，而我又好中意嗰隻雀啦，係啊。即係如果大家養鸚鵡咧，即係其實喺人性上其實唔應該剪佢個翅膀。但係剪佢翅膀頭4根，咁就防止佢飛走嘅。但係有好多人話咁樣係好唔人性啦，但係取決於自己咯，係啦。咁我就唔承認啦。呢個就係我嘅寵物爬蟲嘅墊啦。咁我就係呢個 size，咁就喺拼多多買嘅。係啦，咁呢啲亦都係會帶上去大陸嘅，咁因為中山有間屋啊，咁所以就需要咯，消耗品嚟嘅。跟住最近我喺 Instagram 啊或者小紅書啊都見到呢個海鷗嘅蹤影啦。咁點解係一個童年回憶嚟嘅？但係我唔知佢有冇電啊。聽唔聽到買？即係如果你有睇海底奇兵咧，其實佢係有隻海鷗咧，就話如果有好多就係好正嘅，但係我亦都有另外一隻，但係就係我亦都有另外一隻嘅，就呢個。佢哋兩個一齊咧就好正咯，所以我係買嚟玩咯，同埋可以插電，Type-C 插電。呢個就係我嘅蘋果醋啦。我睇過啲評語係話 OK 嘅，係啊，但係我就買咗一盒試咯，唔敢買太多。就係咁樣呢盒，佢就話去廁所好啲啦，同埋去控制血糖好啲啦，係啊。咁就試下啦，我唔知佢點飲咯，其實一開即飲。OK，呢個睇下先。今日出咗街成日，我翻屋企戴頭箍，我唔理佢。好熱啦，因為今日係 talk show 啦。兩個梳仔就係梳寵物鸚鵡嗰啲毛啦。咁佢就係點解要買咧？因為佢係有好多
換毛咧，好多毛咧甩嘅基本上。所以我就會買白梳去幫佢梳理啲毛。呢個係我㗎。我知咩嚟啦？我就買咗一盒，就係去毛菌嘅，佢話聲稱可以去毛菌嘅一個豬豬啦。咁我就買咗3包，佢話可以吸霉菌喎。咁我就買咗1包啦，買咗3個啦，希望真係有用啦。咁佢就話強力對人畜溫柔嘅，係啦。咁我就最尾一個係我嘅重頭戲咧，就係我隻蜘蛛嘅新居所。因為我而家覺得佢嗰個屋太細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買咗一 set 豪宅俾佢。但我想講係要砌咯。我陣間砌好咗就會俾大家睇，係啦。咁暫時呢個 video 去到呢度先去到呢度。Hello， 我翻嚟啦，成功砌到個寵物箱啦。咁我個蜘蛛就喺裏面啦。咁我就應該都唔會搞佢噶啦，但係我又驚佢啲唔好走啦！我就擺咗個公屋仔俾佢啦，咁我遲啲可能會裝飾下佢。我隻蜘蛛喺呢度，喺裏面嘅。咁今日嘅拼多多其實佢俾個豪宅佢住，佢原本嗰個屋嗰隻吉咁大，10乘10 cm， 我俾咗個豪宅佢住。雖然佢得1年命，年零命，但我都想佢住好啲。希望呢度係我敗筆嚟嘅，因為呢度係我整爛咗個屋頂，咁我就諗住箍住佢啦。係唔靚仔㗎啦，但係咧希望佢中意啦。咁大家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。